Hello YouTube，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水果俱樂部嘅柳丁啊 ，Hello。見到我新成員南會啊！係啦，咁今日好榮幸啦，可以同嘅傻仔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好榮幸可以邀請到 Forever Gaming 嘅主席同我哋一齊玩啊！佢個 channel 好多人睇噶，如果大家想睇嘅話，就記住去訂閱佢啦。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今日玩咩啊？咁我哋今日咧就玩大屠殺啊，好好玩啊！喂，你我哋就1分鐘開始。好，走啦！喂，唔可以跟住人啊！你哋。係啦，咁我仲未講呢，每人有一把鑽石劍啦，一把鑽石鎬啦，一把鑽石鏟啦，同埋一把鑽石斧頭同埋64嚿西瓜嘅。如果邊個冇嘅話，早啲去攞啊！喂，我唔記得俾鑽石鏟你哋，我唔記得俾鑽石鏟你哋食屎。我真係我而家冇插電，我用緊啊！我邊個？好啦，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喂，我俾人卡住咗，黐線。喺邊？你冇跟住我嘅嗬？你好叻喎，你個雙手。喂，藍妹咩事？其實咧，我而家喺我冇拍過啊，我而家嚟嗰個啫喎。你講緊咩啊？我冇媽咪神拍喎，而家我用緊你嗰個啫喎。哦，冇所謂啦，咁我自己拍啦，今集，跟住下集先揾埋你一齊拍啦。好啊。喂，點解鏟唔到啲嘢嘅？黐線㗎！好啦，唔知點解鏟唔到啲嘢喎？喂，你試下鏟唔鏟到嗰啲泥？咩？揾到我未？我未揾到你，我依家 N 遠，我 N 咁遠喎，依家點揾你啊？喂咩啊？開始。好啦，大屠殺正式開始。咩啊？開始咗好耐喎，玩嘢啊你！喂，可以自己掘嘢，哇！乜鬼嘢咁叻啊？黐線㗎！你都覺叻咧。喂，冇計啦，咁鬼死多人今集。我睇有冇人揾到我。我覺得你唔到咯，佢哋。你紅定藍？你講緊藍妹啊？係啊。你唔可以叫人哋真名喎，衰仔。我都叫佢做紅定藍。O.K. 由得佢。好 O.P. 啊！好啦，我哋繼續掘嘢。又係。藍妹，因為我哋仲喺度玩緊呢個大屠殺嘅遊戲，暫時嚟講冇人勝負嘅，因為大家都喺度揾箱。咩揾咩箱啊？然之後掘到連自己都唔知去咗邊。喂，而家就嚟緊藍妹咧，就可以問我哋一掘地係唔可以，係用嚟做乜嘅？咁咪用嚟匿埋咯。笨蛋！喂，但係你匿埋喺地洞，你要小心會睇到你喎。我匿得太深添，我連自己都唔知去咗邊。抵死！你有冇琴晚我 spawn 落嚟上去㗎？咩啊？有冇琴晚 teleport 翻嚟？ T.P 去我度一笨。有啊。有啊，我有 T.P 㗎呢個箱，但係你唔好 T 啊！我都打唔到琴晚嘅我知。點解啊？打唔到字。哦，抵死！我驚你會 T.P 嚟我度添。哦。我一隻咁啲人都唔係辦法。你個 server 好叻啊！有叻，好順喎依家。我掘唔到嘢啊！喂，我都話掘，我啱啱講咗，我教咗做一定要用石鎬掘地啊，一定要用石鎬掘落地下啊，冇人攞鑽石鎬掘地下嘅呢個箱。喂，但係鑽石鎬，我石鎬都掘唔到喎。點會掘唔到啊？頭先掘唔到，而家掘到啦，終於到。你想死啊依家？掘到㗎，掘得唔好㗎。無言以對啊！唔係冇嘢答到你，我答你唔到，我講唔到嘢，啞口無言啊！唔係無言以對，係啞口無言先啦。耶！我好多嗰啲嘢啊，但我唔可以同佢講，我唔可以同你講係咩嘢咯。阿妹而家仲未知道我哋去拍邊，即使佢喺度睇我哋咁樣。咩啊？我哋都唔係一齊嘅。呢個 server 嚟嘅喎。為咗證實俾大家睇呢個係 server 咧，咁我依家登出一陣，我好快翻。好啦，咁睇到啦，咁呢度就Utopia 嘅 Survival Games V11啦，咁樣，咁就 server 嚟嘅，咁我入翻去啦。咩啊？
我等陣陣我廁所。去廁所。而家又有個藍妹好笨咁樣，又去咗廁所，又唔知做乜。好啦，我哋唔好理藍莓啦。好 OK，我哋繼續掘，我哋繼續掘。上嚟面頭啊！我哋都唔知佢咗邊。我一直都唔係喺地下㗎，你自己一個人喺地下啫嘛。我一直都喺上高㗎，我喺高山上面啊。我調翻轉我喺地底。我喺高山地底。喂，咩嚟？我俾少少火把。咩啊？咩火爆啊？火把。要火把嚟做咩啊你？我睇唔到啲嘢。你掘到煤咪有火把咯？喂，我掘唔到煤啊嘛。我特登唔提供火把喎，你咩事啊？我想問。好啦，咁我睇嚟我要對付你啦，你。嚟啊！我掘爆呢座山啊！你掘爆嗰座山做咩咧？我想問。好啦，咁我要準備啲武器先㗎，梗係。冇理由唔帶武器嚟攻擊你嘅，係咪？我搞乜？搞乜？你記得我知佢。我唔知做乜鬼嘢。我要鏟樹啊！鏟樹。OK， 好多。我搞乜鬼？第一陣我要登一登出先。唔知無端端搞乜鬼嘢，我個手係咁喺度閃嚟閃去。我都係。係咩？咁你登出再登入咯，冇事啦，依家就。我掘到水啦已經。OK， 我依家嚟揾你啦。我封住你。我揾到煤。你冇煤，我有煤；你冇煤，我有煤。嗱，咁多位觀眾，我係咪揾到煤先？係咪？我冇呃佢噶嘛？係咪？係啊。喂，又咁鬼死叻嘅。又有煤啦！哇，咁鬼死多煤嘅，呢個咩事啊？哇，咩事咁叻？哇，乜事？我陣間先嚟揾你。哇，乜鬼嘢事咁鬼死叻㗎今集？冇事啦已經。好啦，咁我哋掘多啲煤，陣間去整黑，我哋去合啲火把先陣間。我覺得你喺附近啫喎。我都覺。講咩啊？而家起啲防護措施。我費事起防護措施啊！因為你都揾我唔到嘅。我俾個提示你啊！我喺雪地啊！我依家喺雪地啊！我依家喺雪地啊！呢個 server 有好多雪地噶嘛，唔止一個雪地噶嘛。我聽到有水聲喎。邊個啊？我？係啊，雪地隔離有個海啊嘛，梗係有水聲嘅啦。你玩嘢啊？係我啊，個水聲係我㗎。但係咧，我揾唔翻我哋嗰個開始嗰個地方咯。我都係。我要揾翻我哋開始嗰個地方先，唔得咁嘅。我搭條路，我搭條嘢上去。好啦。我石稿都成日爛咯喎。合多把咯。我視野係咩咧？我視野係咩咧？我視野唔係呢個好似。滿晒喎個 distance。個視野滿晒喎。係咯，呢個視野滿晒喎，但係點解我就係睇到咁少嘢嘅？冇理由㗎。哎呀！個世界又唔係無限嘅你。我世界係有限㗎。哇！無限嘅話，咪有排走，揾唔到對方咯。喂，藍妹去咗邊啊？有爆車咯。喂，點解？喂，搞咩？我幾時變咗個 keypad 咁細啊？我啱啱撳錯咩掣？唔係啊。揾到煤啊！終於到。你依家先揾到啊 ？OK， 我有翻個大 keypad 啦。喂，原來個石稿係永遠都唔會爆嘅喎，會無限復活啫喎。會嘅咩？我真係唔知喎。我唔清楚喎呢個。我終於都揾到。切！我以為你終於都揾到我添。哇！我哋個開始點究竟喺邊㗎？乜料啊？我有火把最少而家都有機會揾到。
我都有火把喎，唔係我要掘啲木條先，要掘木先。我諗住俾坐標你嘅，但手機版冇坐標喎。我知邊度有坐標啊！即係而家。好啦，藍妹出翻嚟啦，佢爆完機啦，佢爆完機出翻嚟啦。成個石頭嗰條旅行啊，而家得唔得？喂，你個石稿真係無限復活喎！而家我喺度狂變翻佢出嚟喎。有嘅咩？佢個 inventory 入邊啫嘛，你掘爆咗佢，你 inventory 拎翻出嚟咪得。我真係唔知喎。藍妹。耶！我獲得成就，我獲得 benchmarking 嗰個成就。我而家先發現話好接近你哋啦。我要合翻啲火把先。OK， 好多火把我依家。好啦，我掘翻走個合成台。喂，又叻㗎！藍妹應該見到我嘅。藍妹，咁你殺咗佢啦！但我地底腳都估佢揾唔到我嘅咩？咁其實我哋依家玩緊大屠殺㗎嘛，你見到佢咪直接殺咗佢咪得咯？我喺地底我都揾唔到，我哋見到佢個樣啫嘛，佢個名咁嘛，唔係佢樣。佢個名牌。總之我當我睇唔到。啱啱有冇人殺咗邊個？有冇人殺？冇人殺任何人。咁嘅街度收佢得啦，你講到匿埋嘅。唔係，係因為我哋揾唔翻個開始點啊，我哋揾唔翻個起始點啊，我哋蕩失路啊。我揾到藍妹啦又。我都揾到啦，我揾到咁殺對方啦，殺對方啦，殺對方啦！好似嗰個 For Esther Gaming 嗰條友爆粗，嗱佢唔係我哋水果俱樂部嘅，所以爆粗唔關我事。大家唔好鬧我啊！佢爆粗唔關我事嘅。哇！唉，點解我揾唔翻個開始點嘅乜料啊？佢好接近我先㗎。你揾唔揾到我？我喺個雪地度啊！你揾唔揾到我？會死，因為你係咪救到我啊？你快啲嚟救我啊！做乜？快啲嚟救我！快啲派人嚟救我啦！求下你哋。喺邊啊？我啱啱咪講咗咯，李殘。乜雪地嗱，呢個人係藍妹㗎，唔關我事，我哋唔會負責嘅。咩藍莓啊？頭先係藍妹爆粗㗎，唔係我哋玩出 game 㗎，所以唔關。咁都得？咁離譜？咦！我見到你咯喎！快啲嚟救我啊！快啲啊！我見到傾落嘅啤梨啊！唔係真係你咯，嗰個乜鬼嘢 King of the Dude。喂，救命！邊個肯嚟救我啊？冇人。答晒出嚟。救柳丁大行動啊！快啲嚟救柳丁大行動！得啦，我見到你啦 ，For Esther Gaming 嘅。得啦，我見到你啦已經。咁咪真係喺我上邊？係啊，我喺你下邊啫。哇！你哋兩個喺齊度喎。好，我哋殺咗傾落嘅 Berry。喂，我哋兩個係水果俱樂部㗎。係啊，水果俱樂部，我哋殺咗 For Esther Gaming 嗰個先。我喺度啊，老細。我哋殺咗下面嗰條友先。佢依家喺邊啊？喂，我知佢喺邊啦。呢個位係啦。喂，跟我嚟啊！喂，藍妹，跟我嚟啊！藍妹。你邊啊？喂，我射雪求明啊！喂，我呢度裝修啊，好鬼死嘈啊！是但啦，我哋落翻去先。我揾到嗰個乜鬼嘢 P Dude 啊 ，PK Dude 啊！嗱 ，Minecraft 第一條規矩，掘嘢絕對唔好，你掘嘢嗰陣時絕對唔好喺你下面嗰層掘。好啦，我見到。掘嘢嘅時候唔好向下掘，唔係你會跌落嚟。走先啊！有用眼啊下面，走先啊我。藍妹你喺邊啊？藍妹。你去咗邊啊？藍妹。我見到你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喂，等一陣大屠殺㗎喎，好似係。點解我哋？喂，快啲我哋落去懟冧咗下面嗰個先。我邊度啊？唔知咗邊度。佢落咗去下面嗰層啊！呢度啊，呢個位係啊，呢個位嘅掘落去下面嗰度。
係啦，掘落去下面嗰個位應該就係佢嚟噶啦。但係要預留翻條樓梯俾我自己上嚟啊！你都喺下面啊？得啦，我見到佢啦已經。得啦，跟我嚟啊喂！跌死啊你！我見到我見到跌死啊！走啊！我就喂上翻嚟，上翻嚟，上翻嚟！屌，我有雪球啊！我俾啲雪球你啊！喂，屌你！你唔見到佢嘅？喺下面啊，老細！喺呢度下面啊，咩料啊？我有雪球啊！俾啲雪球你啦！邊個？擺明係嗰個乜鬼 King of the Dude 咯！喂喂喂，咩事咩事？屌！我走啊！我走啊！我走先啦！你翻去盒裝甲，你翻去盒裝甲，我都翻去先。等陣我又喺度跳落我啲嘢。你做咩又走咗嘅？等陣，佢走咗，佢會彈翻上嚟噶。傻咗啊機！抵死啊！唔關我事噶。嗰啲裝甲先唔係。佢翻嚟啦！你快啲合翻啲裝甲先。我咪都係啊！啱啱佢。成日都傻嘅。啱啱個箱，啱啱個箱，啱啱個箱。我喺度食啲蛋糕先。喂，藍妹呢度啊，藍妹。藍妹。啊！呢個係啱啱 For Astro Gaming 擺嘢嗰個箱。喂，藍妹，你要唔要雪球啊？我俾啲雪球你啊，我好多啊。喂，藍妹，你去邊啊？我而家喺度喺邊啊？你係咪要揾個箱啊？係啊。跟我嚟啦！我知啊，我知喺邊啊個箱。知你喺邊啫嘛？喂，我喺你後面啊！你去邊啊？你乜料啊？我喺你後面啊！呢啲遊戲玩合作唔好玩嘅。冇計啦！你 For Astro Gaming 咁高經驗，我唔同藍妹合作點得啊？藍妹第一次玩 Minecraft 咋今日。係你。我要嚟一 win 陣 game 先啊！得翻1%。佢有爆石啊！哦，好啦，咁我去懟冧阿 For Astro Gaming 先。好啦，我去懟冧 For Astro Gaming 佢喺邊啊？揾下佢先。啊，我見到你啦已經。For Astro Gaming。我有雪球啊！你死硬啊你！我有熔岩啊！熔岩唔倒得嘅，反正你都倒唔到熔岩出嚟。你真係我上落到咩？因為你都冇熔岩。不如我哋試下整個直播出嚟咯。直播啊！依家咪直播緊咯。唔係啊，即係直播可以，即係好似現場直播咁樣啊！依家唔夠直播啊！真係。唔係，即係你拍嗰啲片咧，即時有人睇到啊！過嚟揾我啦！即係冇得 cut 嗰啲啊！我冇諗住 cut 片。係咯。即係好似 FIFA 世界盃嗰啲啊嘛。係啊，類似啊咁啊。好啦，我依家要掘落嚟揾你。誒，你翻嚟啦，藍妹。喂，點解呢度有水嘅？呢度有水嘅點解？封翻佢先啊！你落嚟啊！咁串。我陣間先落嚟揾你。點解呢度又有個鵝卵石嘅？咩鵝卵石？超煩咯！鵝卵石關 Hero 幣咩事啊？喂，我啲嘢又好似彈嚟彈去，我又要退箱，我好快入翻嚟。好啦。喂，點解我彈咗上街嘅？我彈咗出街。好，我又落嚟揾你尋仇啦。其實點解芒果會唱出咗水果俱樂部？因為佢覺得芒果難食。因為佢覺得芒果難食啩。嗱，For Astro Gaming 嗰個講㗎咋。算啦，你哋。喂，你掘到好深喎，黐線！佢掘到超深喎，我哋唔好整佢住。喂，你喺邊啊？芒果啊，唔係，你喺邊啊？喂。我喺第二個島。你做咩去第二個島咧？我去邊？我問緊唔係你啊，我問緊阿邊個啊？揾緊你啊！藍妹究竟去咗邊啊？死咗咯！咁快？喺
死咗啦已經。咩啊？佢咩啊？每次就係死呢個4次啫，死4次啊嘛。見到你。我喺你前面啫嘛，梗係見到啊！喂，快啲合埋啲裝，跟住我哋落去搞掂 4S Gaming，跟住我哋再自己互打對方。你講啲嘢，你話唔係講錯咗。楊柳。你人老手的啊！楊柳。好啦，我唔知佢做乜啦。總之佢啱啱唔小心叫咗我真名啦，又得咩啊？你頭先話揾到我入唔落嚟。咩話啱啱？屌你！想死啊你！講嘢。我攞咗我啊，老兵。你啱啱打我啫喎！啊，sorry，夠啦，我哋夠啦，唔好打對方啦。睇下我哋落去我哋合作落去懟冧 4S Gaming 嗰個人霸啦。喂，你揸把黃金鎬落去想點咧？老兵係乜嘢？我揾唔到我嗰啲。我掹翻把黃金劍出嚟先。喂，你要唔要雪球啊？喂，King of Berry，你要唔要雪球啊？我俾啲雪球你啊，喂。喂，呢度啊，雪球，呢度啊，呢個係啊。我再俾多啲雪球你，我好多雪球啊。啱啱掘咗好多雪球啊。第一，喂。我試下係咪咁樣用㗎嘛？係啊，係撳實人哋，跟住將個雪球抌出去，咪係咁用咯。喂，你喺邊啊？唔見到啦。我喺呢度咯。喂，我哋準備落去再次追擊啊邊個咯喎？準備好未？我呢啲水果見到。準備好未？你準備好未先？你準備好未先？最緊要係你準備好未先？你準備好嘅話，我哋出發㗎啦。好，我哋出發啦！我哋出發啦！咁你而家係喺呢度咯，擺咗支蠟燭喺度咯。你睇我。喂，出發啦！我哋繼續啊！繼續去殺邊個啊 ？4S Gaming 嗰個人啊！喂，啱啱去嗰個礦洞喺邊喎？我唔記得咗添。你記唔記得啊？算啦。喺邊啊？我唔記得咗添。喂，喺邊啊？個礦洞，我路痴嚟嘅。喂，喺邊啫？喂，喺邊啊？應該喺度喎，揾下先。一定唔係呢度，佢冇上過嚟啊！啱啱。係啦，佢仲喺個箱入面噶嘛，咁佢喺邊咧？啊 ，sorry， 唔小心摳咗你一下先。佢越掘越深，我哋就快揾佢唔到噶啦！佢越掘越深，我哋點揾啫？繼續啦。對唔住，我唔夠入，我唔夠 memory 啊。哦，咁我自己拍咯咁。同啲。我見到佢啦！藍妹，我見到佢啦。原來你嚟啊，眼殘添喎。去咗邊啊？佢哋開始咗啊嘛。我點知去咗邊啫？行嚟行去喺度。佢喺邊啊？上咗樹啊你！咩啊？點樣上咗樹啊？點樣上？喂，我擰住。你叫我啊？咩事啊？你係咁樣揾都揾唔到我噶啦，我就掘我啲 bedrock 先啦，等掘晒你先嚟揾我啦。喂，等我哋去翻個臨時庇護站先。我記得喺呢度附近嘅，佢掘落去嗰個礦洞。喂，有冇觀眾記得我啱啱去嗰個位係邊度啊？我記唔到啊。喂，我又要轉頭再玩過，又要得翻1%嘅。藍妹唔知發生咩事，佢部電話，我揾翻。點解呢度有個熒光石嘅？熒光石？係啊，邊個擺㗎？我整㗎。你啲熒光石喺邊度嚟㗎？我咪藍妹嘅咯。死仔啊！你掘爛啲熒光石。喂，但係我真係揾唔到我真係揾唔到 4S Gaming 嗰個人喎。哎呀！唔係，我揾到佢啦！得啦，我揾到佢啦。你翻之前個礦洞就得㗎啦。咦？點解呢度有個鐵嘅？我掘咗佢先。邊個留低咗嚿鐵喺度啊？呢個位應該俾人掘過㗎，啦。你係咪揾到個瀑布仔咧？冇，唔係瀑布。然之後你再嚟一粒河卵石，你就可以去到嘅咧。
掘一粒鵝卵石，呢度都冇鵝卵石，我點掘咧？你揾下，呢度真係一粒鵝卵石都冇啊！喺地下嘅。我睇到啦，睇嚟。即係唔係我唔得啊？唔係啊，唔係通去你嗰度嘅道路啊！誒，我掘爛咗自己條樓梯啊！想死啊你！咩啊？我掘爛咗我自己翻去嘅樓梯啊！睇死！但係我呢度真係冇鵝卵石喎、諗清楚。真係冇，唔使，真係冇，真係冇。喂，阿藍妹又翻嚟啦！喂，藍妹呢個位啊，佢係呢個位啊，我哋一齊落去夾攻佢啊！喺邊啊？我喺呢度，我哋落去夾攻佢。呢個位啊 ，hello，我哋擺啲火擺喺呢度啊！有去啦，等佢。我嚟認路啊！我哋擺啲火擺喺度，要擺火擺喺度認路啊！如果唔係我真係路痴啊，唔識行。係啦。喂，做咩啊？加住咗。我真係揾唔到嘅。Hello there, my friend。你做乜嘢掘爛咗個火把？我救命咩料？喂，唔好打我，我嚟，唔好打我先，唔好打我先。喂，等陣，喂，等陣，我退出，跟住石上去啊。OK，我彈翻上嚟啦。You can't find me, you can't find me。呢度做乜？你直接掘爛下面，我下面嗰粒鵝卵石咪得咯，搞掂咯，你上嚟啦。喺你後面已經有條路上得嚟嘅。俾你哋㗎啦，你要掘爛地下，而家粒鵝卵石就得㗎啦。我食嚿西瓜先。得啦，你上嚟啦，上到嚟㗎啦應該。冇人叫你帶把黃金稿落嚟㗎嘛係咪？我叫你帶石稿，你同我帶黃金稿。俾蛋咧，我有個，喂，唔係，藍妹做乜冇鋤頭嘅？做乜打人落街？你想死真係！唔怕你啊！跳 ，OK，我過咗嚟。喂，我睇嚟我揾到佢啦已經。誒唔係喎，係咁算啦。今集咧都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呢集就上集嚟嘅啫。咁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喂，拜拜啦，藍妹。拜拜，藍妹，拜拜啦，快啲講拜拜啦。好啦，咁我拜拜，下集見啦。下集都係玩呢個大屠殺嘅，因為我哋仲未殺到Forester Gaming 嗰個人啊，所以下集再嚟啦，拜拜。